大家好啊，歡迎嚟到我哋日更頻道啊，喺度同大家再跟進一下關於 JPEX 案嘅最新進展啦。咁呢個 JPEX 案呢，去到10月30號下晝5點啊，警方再次接到4個受害人嘅報案喎，累計呢有2600人報案啦，涉及嘅金額15.8億港紙。而香港嘅財經事務及庫務局局長許正宇當日表示啊，合適而穩健嘅監管對市場健康發展好重要啊，而公眾非常關注嘅虛擬資產場外交易所即係 OTC 啦，特區政府就計劃修訂法例，制定相關規管嘅安排啦。咁其實按照而家嘅法例嚟講咧 ，OTC 呢鋪頭所賣嘅虛擬貨幣，由於虛擬貨幣就唔係法定貨幣嚟嘅，可能佢當咗係商品咁嘅形式啊，就係一買一賣啊，所以係完全唔會受到監管嘅。而 JPEX 呢單案件到而家已經有36個人被捕啦，所有人都獲准保釋候審啊，但係要喺10月嘅下半月到12月嘅下半月向警方報到，而警方表示案件仍然調查中啦，唔排除更多人被捕啊。而呢單案件呢，有好多個虛擬貨幣嘅場外找換店負責人職員被捕啦，外界好關注啦。而家嘅法例啊，淨係監管虛擬貨幣交易平台，咁呢啲找換店點算啊？咁頭先亦都講到啦，政府係有計劃咧係會修例處理嘅，稍後就會做公開嘅諮詢。咁我又提醒投資者啊，透過持牌交易平台買賣虛擬資產，同埋要注意買賣虛擬資產所涉及嘅風險啊。咁有唔少嘅議員啊，亦都喺度問啦，點樣規管網紅名人推銷虛擬資產嘅廣告呢？咁我哋政府就提到啦，話打擊洗錢條例就會賦予證監會手段，就處理得到呢件事。而證監會嘅行政總裁梁鳳儀就指出啦，話證監會今年呢就由反洗錢條例入邊獲得新權力啊，任何人包括網紅都唔能夠以欺詐或者罔顧事實嘅方式去宣傳虛擬資產平台，無論呢個平台有冇申領牌照都好，而持牌嘅平台亦都要留意廣告有冇失實或者誤導投資者。如果有詐騙同失實誤導情況，證監會咧係有權向發布廣告嘅人士發出終止同停止命令信。如果有關違法嘅行為未有停止咧，可以向法庭申請禁制令。不過梁鳳儀提到啦，比較難監管嘅就係，如果網紅唔係受僱於持牌平台，但係教人開戶買賣，而虛擬資產本身唔涉及詐騙，有關人士要唔要領牌就需要再研究啦。咁佢繼續講到啊，如果咧呢啲 KOL 啊係教人點開戶啊買賣投資，只要佢本身係冇利益衝突，咁證監會就唔會介入啦。只有涉及失實誤導詐騙，證監先有權介入啊。咁有一個議員呢，就喺度質疑，話內地都禁虛擬貨幣，點解香港唔跟？咁佢就奇奇怪怪喎。香港而家要推呢啲咁樣嘅虛擬貨幣平台，你轉個頭你又講話要學內地咁禁咗佢，咁啊做乜鬼呢？睇下佢點講啊！咁選委界嘅鄧飛呢，就指呢個虛擬資產冇內在價值啊，但吸引到唔少散戶入場啊。當內地對虛擬資產採取禁制態度嘅時候，點解香港仍然有意發展成為虛擬資產交易中心？佢亦都提到話虛擬資產涉及嘅技術，譬如區塊鏈，都具有經濟價值，可以提升效率。佢仲話有啲技術呢，睇到係好嘢唔好嘢，就更加需要政府監管。但係其實大陸呢，都有做部分嘅虛擬資產嘅，只不過係冇炒幣啫。好似 NFT 咁啊，其實大陸之前係有推出所謂嘅數字藏品啊，即係所謂嘅 NFT 啊。其實大陸禁又未必完全禁嘅，佢官方做就冇問題咯。咁至於香港，你話唔做，但係而家全世界甚至乎金融市場都喺度做緊呢一樣嘢，已經係一個趨勢嚟㗎咯。咁如果香港執輸嘅話，咁會唔會有執輸行頭慘過敗家？個個都做就你唔做，脫節嘅。咁呢啲就係 JPEX 案方面嘅最新消息啦。如果係按照證監會
嘅 CEO 嘅講法，哇！咁呢一班嘅 KOL 咪好大機會會甩到身。咁只要佢上到庭啊，就話自己根本都唔知道嗰一個平台都係詐騙，自己都係受害者，然後話出示埋自己都唔見咗幾多嘅資產，哇！咁呢班人都拍拍籮柚冇事嘅咯喎。咁當然啦，其實而家呢講緊呢一個虛擬貨幣交易呢一樣嘢呢，佢法律方面未算得好完善嘅，就算外國啦都係一樣。而且你話要完全好似股票市場咁樣啦，你推介股票啊或者各方面要攞牌，咁其實又要點樣做得到呢？因為你講緊攞牌就自然涉及到考試啦，你要做一個咁樣嘅考試題目出嚟啊，你唔單止淨係法例要過啊，仲有考試題目你係要好詳細咁樣，有人去安排題目你先做得到噶嘛。所以照而家咁睇呢，你話推薦人買賣投資基本上係好難規管到佢噶。咁如果呢個 KOL 佢推嘅又話自己冇任何利益，只不過係靠拍呢啲影片去賺錢嘅，基本上就好難話監管得到佢咯。咁不過呢，我聽到有部分嘅小道消息有講啦，原來呢係俾人拉咗嗰啲嘅 KOL 話，好似有部分啊喺 JPEX 爆雷之前呢係已經攞咗錢出嚟㗎啦。咁當然亦都有人呢係1蚊都攞唔到出嚟，同樣都係血本無歸嘅。咁我比較好奇喎，點解爆雷之前佢哋可以咁準確啊攞得晒啲錢出嚟呢？係咪收到風啊？定一話本身同呢個 JPEX 嘅平台有一個密不可分嘅關係啊？咁當然啦，呢啲江湖傳聞嚟嘅，我都確實唔到個消息真定假，只不過咧攞出嚟同大家講下啦，名我費事開啦。咁至於 JPEX 呢單案件到而家已經拉咗2600幾人啦，咁其實呢一個數字唔細啊，而且個金額去到接近16億啦，而且成單案件呢，係到而家為止啊都未有捉到啲乜嘢好核心嘅人物啊，呢班苦主嘅錢呢，估計都應該係凍過水噶啦，好難追得翻啊！而且好大部分都係虛擬貨幣啦，佢哋咁樣轉嚟轉去，基本上好難可以揾到。其實唔好講虛擬貨幣啦，就算係一般嘅詐騙案件啊，嗰班騙子呃完你嘅錢啊，你都基本上追唔到啦。我有啲朋友啦，佢試過係詐騙，俾人呃咗100零萬，差不多5到10年前嘅啦。就算係捉到人啊，佢嗰100幾萬呢，都係打水漂，揾唔翻，更何況係 JPEX 呢個事件呢？咁呢班苦主而家唯一嘅希望呢，就係擺咗落 DAO 同埋出年嘅5月份。咁如果出年嘅5月份係開放俾人提現嘅話，咁當然皆大歡喜，大家冇事啦。咁如果提現唔到嘅話，佢哋會繼續氹自己，等我個 DAO 還錢回水俾佢咯。咁不過我比較好奇啦，到底有幾多人去充值買呢個 DAO 呢？好啦，咁今集呢，同大家睇到呢度先啦。大家有咩想講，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